羅啦，我係飛天公主，我係毛媽。三人行必有個新娘，唔係我。我哋今日嚟到邊度啊？東岸板島，呢度有咩特別咧？呢度好靚咯，好似日本。暫時未知，發掘中。官方代表佢係，咁就係都頗多人，係咪今日係平日啦，大家都好。但係都仲趕新年假，所以都正常。喺呢度呢個 feel 係幾好嘅，先唔講佢人，呢個香港 feel 係好。有得玩啊！有得玩啊！上嚟啊！坐我後座。喂，但係佢咁高嘅，呢個唔使咁咩？咁點扶呢度啊？要企喺度？哦，係啊，係啊。企喺度踩啊burn fat 喎。點樣企喺度踩啊？呢個又得，定係佢又得？咁矮嘅呢個嘢。哇！佢越嚟越快，我停唔到。就係咁。因為佢會順咗牙咧，你就會好難停。你試下，你試下。你要踩快啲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我都話佢有種越嚟越快嘅順暢感。乜用㗎？呢個點玩咧？猜輸嗰個去呢度跑。點解要猜輸啊？咁你去啊？我去。好啊好啊好啊，你去。繼續，冇人。好玩啊！好玩啊！咁我又想跑後。而家好多障礙物啊！不知所措。好唔好玩啊？好好玩啊！我好高啊！哇！投影啊！真係人 jogging 啊！你又 jog？我 jogging。我呢度真係輪啊咁咯，真係幾靚。我睇到個太陽咯，後羿喺邊啊？對正咗個太陽。後羿射走佢。咁我哋咧就已經離開咗呢個板道啦，係咪啊？我哋而家嚟到呢度係邊度？北炮台山，係啊，心平。短短地咁樣就有啲虛無感。我哋而家要估呢粒嘢係咩啊？有用途嘅。啱我哋一路行，覺得呢度去咗好曬照。空氣清新，打翻我水，好舒適。好咩咧？除咗好曬之外，好長。點解會舒服啊？冇乜人。同埋咧，咩方向啊？你講個方向嚟聽下。你覺得帶唔帶風啊？佢同風有關嘅，風力發電。哦，天文台嗰啲測風波波、測風速、測風向、颱風。哇！原來香港係得呢度係有呢樣嘢。哦。測地震、避震儀。哇！你啱啱有講中佢有咩用㗎？測風速唔係，測風向。唔係，再前好多。淨化海水。淨化空氣。嚇？呢個嘢咧叫做中環灣仔繞道東面排風口，佢嘅用途咧就係空氣淨化系統。呢粒嘢我嚟排風。係啦，流線型嘅設計咧其實係走風帆。你係咁話係粒蛋？佢設於呢一個防波堤嘅盡處。係呢個啱嘅。係啦，遠處看咧就似係阿納河喺海面嘅建築物，咁就係用嚟
淨化中環灣仔繞道嘅空氣。咁樣型淨化。呢度本身好靜嘅，最污糟係中間。個繞道都唔喺度。佢繞道去淨化中環嘅空氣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哦又錯咗個繞道個位啊！即係繞道出去淨化咗中環區嘅空氣。搞笑啊！好啊！耶！我哋到咗我哋上次食唔到嘅三聲，好多人啊！我哋而家係唔入得嘅，因為咧係要等齊人入咗。我哋等緊我哋嘅打工仔人士到來。我哋已經諗好食咩啊？真係超級多人，真係你所講嘅小紅書大 hit，好多人啊！辛苦你啦，我哋慰勞你大餐。我今日淨係食咗燒咗一個飯團，芥末八爪魚。我哋都好肚餓咯，同埋晏晝要嗌多個。佢啲嘢都好食，佢哋係一年貨，係嘛？我哋嗌咗咩？我哋嗌咗生菜包，跟住嗌咗個炒飯，嗌咗個炒河，嗌咗個香蕉卷餅，加咗雪糕，嗌咗個幾飲。你最期待嘅係咩咧？請問？梗係香蕉煎餅啦！炒河，出晒煙，河粉好食。佢個河粉嘅口感好似涼皮。哦，你形容得好好啊！但係其實我淨係食過一次涼皮嘅啫，唔係好熟悉嘅涼皮。但我覺得咁個應該係啊，你哋試下啦。哦，幾好啊？假唔假？真係好鹹味喎！哇，佢一開始有啲似雲呢拿，跟住之後有啲味咩？我覺得比雲呢拿啲嘢哦。快啲啊！佢想試呢個香蕉煎餅好耐。試啦！健康。成功！我哋成功。冰火膠肉，食咗原味先啊嘛。是的。佢餅俾我未啊？冰火膠肉。冰火膠肉緊嚟嘅。冰火膠肉，好似加咗班蘭 cream 落去。食唔食得呢個等待啊？咁多位朋友，食得，值得。Sam 如何啊？好食，真係唔錯。失望。個香蕉煎餅係出眾，真係一如你所料。香蕉煎餅超級正。好嘢，我中意食佢個河粉。係咪啊？哦，佢個涼面，因為涼皮。唔錯喎。你睇唔睇到啊？睇唔到，仲俾人緊。唔錯喎。係啊。
鼻頭見到喐過，睇得出㗎。睇得出，睇得出好明顯啊！好似見到個刀口咁啊！就係咁啊唔係刀口，係佢嗰個好似一把刀，可以戒到你。但係真係唔錯，即係成功嘅整容，跟住比例又好，好細，係咪好細佢問？好細，真係好細。係咪有一個㗎？啊咁個頭我諗應該大細喐，但係大細都喐埋，真係見到把刀。佢真係扮勁住佢呢把刀係好大。我知道你靜咗嘅時候，你都係睇機㗎。好味好味，總之就係啊，再食都得嘅餐廳係咪？你覺得邊個最好味咧？覺得河粉咯，香蕉煎餅咯，但係佢哋已經退步咗咯，但係佢都仲係好好食咯。退步喺邊啲位咧？佢退步咗就係佢以前再脆啲，然後係滑嘴咯。你唔會刮嘴嘅，佢再脆少少，然後係即係多 layers 啲嘅。哦係啦，佢今次好似淨係反咗2下咁樣咯。可能趕啊，因為做第一轉，我就覺得我中意生菜包，因為我中意佢夠酸，係啊係啊，跟住佢雖然辣，但係食到嘅辣，係即係棘一棘，非常好。溫傾。溫傾，佢個酸咧有啲唔同，我覺得，因為佢同因為我屋企咧係落勁多酸嗰啲人，但係我諗我屋企就淨係爭1檸糖，但係佢呢度係有啲不知名嘅酸，可能佢有啲 herbs 啊，大概就係咁嘅。